Coming up, we're going to take a look at how a unique cat business in Hong Kong that actually started as a cat adoption Facebook group. And this is what Mellow Cat was referencing earlier. So now let's hear from Anthony from Cat is Cat. Over to you, Mellow Cat. Let the conversation start by seeing what's happening over there in Hong Kong. All right, let's do Anthony, thank you 啊！Hello，大家好，係我哋又見面啦，我哋咁其實啦，即係我相信咧，好多人都好想知道咧，其實你嗰個企業故事咧，究竟係點樣由嗯嚟？因為好多人咧都同埋我一樣嘅，本身咧就嗯係你 Facebook 咧，你哋嘅忠實 fans，咁其實好多嗯嗯朋友甚至海外朋友啦，唔知有冇 follow 啦？我哋不如都簡單地介紹一下，其實天下貓貓一樣貓係啲乜嘢嘢先好唔好啊？我交俾你自己好啊好啊，介紹，嚟。好啊，咁我哋咧就係一個網上嘅群組啦，Facebook 裏邊咧就有35萬人 follow 嘅，咁而當然我哋亦都係一個網店啦，亦都係一個零售商、地鋪、批發、物流，即係其實基本上我哋用咗7、8年時間咧，咁啊成個所有寵物有關嘅系統都有㗎，咁除咗醫療啊、買賣寵物嗰啲，我哋當然都冇做啊嗰啲咁樣啦。咁主要我哋係提供嗰啲貓所需要嘅日用嘅產品嘅。咁但係當然啦，其實當中嘅故事係有啲故事嘅，而我嗯哋唔係刻意為做生意做生意嘅，而我哋亦都相信一個好大嘅觀點就係、當我哋個信念係夠，我哋按照我哋信念去做嘅時候咧，我哋做乜都應該會成功嘅。嗯咁其實咧，好啦，哇！呢個咧真係其實你呢個故事咧真係好精彩。其實我都同我身邊嘅嗯朋友講咗好多次，其實好渴望喺你口中講出嚟嘅，即係其實，嗯喂，你點樣由一個你本身我記得你係執到啲貓，然後你就用嗯，Facebook 嚟出貓，咁就唔係。知點解咧就變咗全香港最大嘅貓嘅 Facebook page。咁然後就變成你哋而家天下貓貓一樣貓嘅整個企業，其實可唔可以嗯。即係仔細啲講俾我哋聽成個旅程係點樣樣㗎？都可以㗎。嗱，咁首先一樣嘢咧，我覺得每一個人咧，佢都有佢自己嘅能力嘅。咁而嗯我本身嘅能力係咩咧？當然我以前都做開業務啊，做開生意嗰啲人。嗯，咁但係個重點就係我以前咧都係玩開科林嘅，即係做好開人事管，即係嗰啲叫網民管理啦，好似冇一，OK，個咁嘅專業啦。咁但係嗯，我喺呢度就做咗好多年嘅啦，十幾廿年前就開始做，咁啊哇，知道網民咧，當你網民就係一個蒙住面具可以冇人知嘅狀態下，亂噏廿四嘅狀態嚟啫嘛。咁你點樣去令到呢一班人可以 enjoy 到佢哋要做嘅嘢，然後又可以令到佢哋互相 get 分，可以開心啲，咁然後投入落去咧，咁呢個就係我本身嘅能力嚟嘅。咁講好啦，咁講翻我個故事啦。咁我嗯，大概咧喺20年前嘅時候就開始養貓，咁啊開始餵街貓，跟住開始捉貓 B，捉到貓 B 嘅時候就開始出領養，咁啊慢慢就做起嚟，咁就覺唔覺咁我哋做咗個相對叫做貓義工啦，即係捉到乜街貓整理嗯，好出領養，咁呢啲咁嘅獨立義工咧，其實喺香港咧就數以百計，大概有1000-2000個都有，差唔多1000個咁滯嘅。咁哇，我係其中之一個啦。咁啊有做得密，有做得唔密。咁啊，如是者咧，咁 Facebook 咧就佢又開始有個 group 嘅功能嘅時候，因為我本身都係一個網上狂熱者嚟嘅，我對嗯，所有嘅最新嘅社交媒體咧，我都好有興趣。咁所係，以咧，當其時我就即刻開咗我哋嘅 page 同 group。當然啦，我嘅 group 亦都止包嘅。咁可能我本身中意飲咖啡，咁我都會有咖啡嘅 group 啊，唔同類型嘅 group 啊咁樣樣啦。OK，咁所以嗯，呢個就係我嘅前半節。咁當我開咗個 group 之後，咁當然啦，其實最初嘅目的都係為咗出領養。不過 before that，我想講一個重點就係喺嗯，20年前，我哋就開始即係自己養貓嘅時候咧，我哋就已經感受到，就係其實香港係需要一個自負盈虧嘅狀態嘅公司，去令到啲貓謀福祉嘅。咁所以其實嗰陣時，我同我太太咧都喺度講話，不如我哋搞翻一個叫做孤貓院嘅嘢啊！咁孤嗯，貓院好開心噶喎，我哋整個貓神像，跟住然後啲人就走嚟拜貓，咁跟住然後就好 happy。咁我哋執到啲街貓冇人要嗰啲，我哋就擺晒喺裏邊，咁啊自負盈虧。其實嗰陣時，我腦海裏邊一直都有一個自負盈虧嘅 model 喺度期待，喺我個腦海裏邊嘅。咁但係當然嗯，啦，係冇實行到。咁啊，直至到9年前，我個仔出世，咁作為一個爸爸，我要完成我嘅理想，先至係一個最好嘅身教噶嘛。OK，係啊，即係咁，所以變咗我就我個理想係咩咧？其實我嘅理想就係應該要去設立一啲嘢，去等佢自動運轉，可以令到香港嘅貓永續地得到幸福。
咁呢個就係嗯人生理想。所以其實天下貓貓本身嗰個成立個動機就係咁樣出嚟嘅。咁所以當然啦，喺我哋開嗰個群組嘅過程裏邊，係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爭拗。我相信唔同嘅國家咧，都會有佢哋嘅地域啊，佢哋喜歡嘅爭拗嘅。而嗯香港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我哋都喜歡鬧政府啦，我哋政府做得唔好啦。咁我哋喜歡鬧來鬧去嘅價值觀啦，啲義工有過度激進啊，咁可能啲領養者有過度殘害啊，即係總言之有好多唔同嘅情況。咁但係嗯我哋就當我哋管理群組嘅時候咧，我哋有一個理想嘅啫，就係可以的話就盡量去展示貓可愛嘅地方去吸引其他人。當嗯要拗叉拗死嘅時候咧，如果同貓有關嗰啲咧，我哋都容讓佢哋發聲嘅。當佢哋發聲到咁上下嘅時候咧，就收聲。而我哋嘅動作咧，主要都係當佢哋個個都發得七七八八嘅時候，容讓他們收聲。當佢哋拗得好犀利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係俾佢哋拗嘅。因為嗯咧，其實如果我哋去管理或者去做一個網絡社群咧，完全唔俾人嗌交咧，最終咧嗰個社群係冇人參與㗎。咁當然啦樣咯，咁所以咧，我哋就要有限度地去管理咯。咁所謂有限度嘅管理，可能係過於激進嘅，例如違反咗 Facebook 嗰啲條例啊，例如嗰啲殺人啊、剩啊咁嗰啲梗係得啦，係咪？咁當然啦，但係或者鬧人鬧到人屋企人啊、起埋人底啊，太過分嗰啲，我哋都會阻止嘅。咁但係當嗯唔好去到嗰啲位嘅時候，我哋都會容讓佢繼續去做咯，咁樣。嗯。嗯。明白，哇！其實要做一個咁樣嘅 moderator，其實都幾多嘢搞嘅。但好彩啦，你本身你個 background 都係做呢樣，咁所以你嗰時 set up 呢個就唔會話太大嘅，即係跨太大嘅一步啦。本身已經有經驗啊嘛。咁但係頭先你講到個社群啦，咁你都講到啦，即係可能有啲人中意即係講可愛嘅嘢，有啲人又可能中意去鬧嘅，又或者佢有啲抱怨，有啲嘢要講嘅。咁嗱，呢個社群一路增長，咁我又想知道啦，你有啲咩殺手鐧可以令到大家第一保持活躍啦、熱誠度啦，同埋嗰種忠誠度同埋支持度咧，又點樣可以 keep 住咧？因為咁多年咯喎，其實我諗一定係有啲即係有啲殺手鐧先可以令到呢樣嘢發生嘅，係咪啊？其實我夠膽講係冇殺手鐧嘅，個原因好簡單。當你呢個世界有10個人嘅時候咧，總有1-2個咧係極端嘅。咁跟住然後咧有5-6個咧就係和平啊、普通啊、冇感覺。另外有1-2個咧就係即係特別中和，即係呢個光譜就係咁樣嘅啦。咁所以咧，其實當佢極端嘅時候咧，佢哋就自不然咧會互相殘害啊，跟住然後咧就慢慢會篩走，未必一定要我哋主動去篩走佢嘅。佢喺裏邊尋求唔安樂水都自然會走嘅。即係個生咁所以其態裏實面會消失咗。係啦，冇錯。咁所以其實我哋咧係嗰種叫生態管理，某程度上我哋同管理一個野生動物園差唔多嘅。我哋為咗獅子，我哋會去傷害啲老虎；為咗啲老虎，我哋未必會傷害隻豹。但係我哋可能就會令足夠嘅肉去俾啲豹食，跟住佢就唔會走去追兔仔之類，咁樣去令到佢哋可以平衡到。而呢一個技術咧係冇得教人嘅，不如咁講咧，最緊要係調整翻自己個心態。自己個心態係乜嘢咧？第一，唔好太自私；第二，即係唔好太情緒波動。我哋唔用情緒去管理群組嘅，我哋去理性，去令到每一個人 comfort。因為我成日都講嘅啦，我哋中國人有4個字叫做息事寧人，平息件事，安寧別人。係咪？咁我哋平息嗰件事，安寧到嗰個人就最好。當你個人 keep 住咁樣去循循善誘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將個群組做大啲。不過個缺點係乜嘢咧？個缺點就變得你冇乜性格嘅。本身我個人咧都好有火，好有性格。但係當我管理個群組嘅時候咧，好多時候我將我個人嘅執着、偏見或者性格都擺低，去令到件事情更加平咁樣發展。咁啊係啊，因為有時要融合大眾口味，或者認識等大家即係大多數人都覺得 comfortable，其實都一定係可能要有少調整嘅。不過我哋咧就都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我哋始終都要有我哋嘅宗旨嘅。咁我哋嘅宗旨當然喺個版規一開始嘅時候就講明啦。咁呢個唔逐個講啦，但係簡單嚟講，我哋訂立個宗旨就得一個目的，就係為貓好啊嘛。咁如果當一啲事情係偏向為貓唔好嘅時候，我就可以理直氣壯咁樣，我哋通常用兩個方式去打敗啲敵人嘅。第一就係你咁樣做係咪對貓好先？隻貓有冇咁嘅需要先？第二最後殺罪嘅就係咁，你尊唔尊重我哋嘅版規先？咁個版係我哋開嘅喎，
咁我哋訂立咗呢個版規，你就要尊重我嘅參與，唔參與唔尊重嘅話，我哋唔歡迎你繼續參與。必要時我哋先用嘅啫。因為對於我哋嚟講，我哋覺得每一條版規、每一個版主、每一個權力都係一張刀嚟嘅。有刀嘅人咧，其實咧就唔一定係無可吞嘅。如果我哋有刀但係成日唔用嘅話咧，就係最好嘅咁樣。完全明白。哇，講得非常之淋漓盡致啊！咁其實我又想知道啦，嗱頭先講咗咁多咧，就係有關即係呢一個社群啦，呢個 community 啦。喂，咁有啲乜嘢係驅使到你咧？即係喂喺 Facebook 由一個寵物愛好者開咗呢個 community 啦，咁然後就變成e-commerce 喎。點解會突然之間咁樣樣咧？係有啲咩令到你靈機一觸咧？其實嗰個轉絕對變。唔係靈機一觸嘅。首先我本身個人咧都唔算太等錢使嘅，因為我本身個人都唔係太貪慕虛榮，唔係追求名牌，咁啊平平和和，我哋兩公婆過嘅生活好開心。頭先所講過啦，咁我個仔出世，咁我要完成我嘅理想，咁所以我必須要有我嘅事業去 support 我嘅公職或者我嘅貓嘅理想，咁所以我先至開創我哋嗰個生意嘅啫。咁當然啦，我自己本身對做生意有一定嘅認識啦，咁所以就同埋與此同時咧，就係其實我以前咧做攝影師嘅，咁做一個旅行攝影師，做一個同啲有錢佬去出去做嘢咁樣嘅狀態。咁但係由於做咗爸爸咧，就要 stay in Hong Kong，咁所以必須要喺香港度揾一個事業翻嚟，咁啊所以就先至創業，大概係咁樣機緣巧合嘅情況底下做咯。哇，都 OK，明白，亦都好即係適合你嘅 lifestyle 啦。咁但係其實咁講啦，其實寵物行業啦好大，喺香港亦都我哋即係其實斷人頭嚟講咧，喺寵物上面嘅 spending 其實我哋香港都勁嘅。但係我又想問下啦，其實你點樣識別市場嘅所謂嘅空白咧？又或者係香港寵主嘅一啲特殊需求咧？其實你即係喺個網站上面，其實你有冇特登去做啲咩去滿足呢樣嘢？因為我發覺其實香港嘅寵主嘅要求啦，其實而家好似趨向好多都係好 premium 嘅一啲方向嘅。其實不如咁講啦，其實我哋即係我哋除咗我哋個主板之外咧，我哋另外仲有商務版啊、義工版啊、捐血站啊唔同嘅subsidiary嘅群組仔嘅。咁其實咧，我一直以嚟咧都係參與管理嘅，咁所以變咗咧，其實我係冇真真正正有系統地學你話齋點樣去諗個空白位。但係我呼吸都已經自不然會感受到佢個空白位，個原因就係當你每一日都面對住佢哋嘅要求、佢哋嘅追求、佢哋嘅渴望嘅時候，你咪好滿足佢哋渴望咯。其實 whatever，我哋做生意就係一個供求嘅關係。咁當你發現有好多 need 嘅時候，而我哋最大嘅優勢就係，因為我沉醉於網絡之間，我沉醉於佢哋嘅需要之間，咁所以我好肯定就會知道邊一樣嘢係佢哋最新嘅 trend。咁與此同時咧，經過咗咁多年喺寵物業裏邊嘅磨體咧，咁甚至乎我哋可能去外國嗰啲展覽會，我哋知道當佢哋最大嘅需要原來係最新嘅科技，兼且生產難度係最高，而且成本係最高，所以最貴。其實我哋即係我哋嘅好處就係我哋有晒所有嘅需求，究竟需求啲乜？同埋個供應嘅難度係啲乜？咁所以我哋就會比較容易地去handshake 呢啲咁樣嘅嘢。呢個就係我哋所謂你見到嘅就係我好似彌補緊個空白位，實際上嘅就係我喺度可能做緊一啲嘢去滿足緊嗰個需要嘅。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有啲嘢咧係 make something you can sell， 有啲嘢咧就 sell something you can make。OK，a little bit 複雜啊。簡單嚟講咧就係。舉個例，好似蟲糧咁樣，用昆蟲蛋白嚟做嘅糧，係一個最新科技嚟嘅。本來就係一個佢哋 make something， 佢哋 make 咗 something， 跟住 I have to sell it，OK， 跟住然後佢哋就穿鑿附會，就話可以令到我哋可以永續啲蛋白啊，跟住令個蛋白質好啲啊，跟住然後就可以唔使咁破壞個地球各樣。喂，好老實啦，你攞我啲貓嚟環保啊，係唔合理噶嘛？其實佢哋最大嘅 selling point 就係可以永續。咁但係對於我哋啲貓嚟講，我寧願去食雞啦，我自己去永續好過啦。其實我哋香港又好，我哋好多寵主都唔想攞我隻貓去攞環保成為佢嘅第一理念嘅。本來個地球屬於佢哋噶嘛，咁所以我哋就喺呢一件產品裏邊，我哋去尋找嗰個需要，而真真正正我哋去研究黑水虻嘅蛋白質，我哋就發現呢一隻蛋白質佢嘅致敏防敏效非常之高。如果佢做到淨係得呢隻蛋白質，
而再冇雞冇魚喺嗰粒糧裏邊咧，係可以做到有啲貓狗咧，佢哋本身係敏感，無論皮膚敏感或者腸胃敏感，都可以食完佢個嘢之後大大減低嘅。咁所以我哋就捉住呢樣嘢去餵飽翻個需求，就唔係話按照翻供應商亂噏24，即係我哋唔可以冇靈魂做啲無人生意就咁樣咯。明白，其實呢樣嘢咧，我上次都 try 過。我記得有一次我去咗嚟鋪頭，就係買咗包重糧。咁然後最先我都即係我都好諗緊係咪 gimmick 嘢啦，但係然後真係用完之後發覺其實唔係 gimmick 嘢咯，係真係即係正有如你所講，係真係解決到一個大嘅問題，因為腸胃敏感。係啦，咁另外咧就係喂，我又想問啦，其實好多成功故事咧，都係有佢嘅困難同辛酸嘅。咁其實你喺你呢個過程中咧，你面對個最大嘅挑戰，又或者最大嘅頭痛、最大嘅困難係啲乜嘢？而你嗰時係點樣克服㗎？好想知道。OK 啦，咁我相信咧最大嘅困難咧就我諗大部分嘅人係因為冇錢嘅。咁因為咧我哋做呢啲咁樣嘅生意咧，我哋賺到嘅錢咧都會變咗 storage 嘅。例如 let's say 我拎10萬蚊出嚟做個 business，咁然後我哋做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可能我賺咗變咗12萬，但係原來咧當我生意額越大，我嘅 store 就要越勁，而我嘅 store 咧係 more than 我嘅 profit 嘅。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喺頭嗰3年咧，我哋係完全冇得賺錢嘅。我賺每一分每一毫咧，都要抌落去個 stock 度。我啱啱開檔嘅時候，我哋個 stock 係5000蚊，而家我哋嘅 stock 係500萬。咁你可以實際7年裏邊，我有冇錢袋過落袋？當然都有啲嘅，都要生活㗎。但係亦都賺咗好多喺度。係啦，所以其實我哋曾經試過有個行家咧，佢哋一把火燒咗佢哋所有嘅200幾萬嘅貨，其實就等於佢過去呢幾年係白費咗。所以我哋呢行喺經濟裏邊係好大嘅困難嘅。第一，第二咧就係每一個人有佢嘅長處同短處。譬如咧，有啲人個 marketing 好強嘅，有啲人嘅進銷存管理貨物好強，有啲人人事管理好強。其實我覺得咁講咧，做一門生意你就要樣樣嘢都強。當你有啲嘢唔強嘅時候，就係你嘅短板，就係你嘅困難之處。而對於我嚟講，除咗頭先我講錢之外咧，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其實我哋對貨物嘅管理啦，對人事嘅管理咧係有啲問題。因為我本身咧係一個 sales and marketing 嘅人出身嚟嘅，咁所以咧當我去做呢樣嘢嘅時候咧，咁我哋個人事管理啦都管理得唔完善，貨物管理都管理得唔完善，咁所以早期嘅時候 keep 住都俾人呃嘅。咁但係到後來到最後咪好翻啲咯，咁冇咁多問題啦而家咁樣咯。咁當然啦，你話個解決方法就係勤力啲學咯，睇多啲書咯。咁我又順便問下啦，其實喺呢個旅程裏面咧，如果即係而家在座咧，我相信好多人睇緊咧，就係一啲初創嘅企業家，又或者啲諗住做生意嘅人，有啲乜嘢即係嘅3個教訓咧，你可以咧 share 俾大家，等大家學下，咁佢哋可以可以去 manage 佢哋嘅日後嘅 expectation。OK，喺呢幾年我嗰個創業路程裏邊咧，我諗呢3樣嘢對於我嚟講咧係最大嘅挑戰同埋最大嘅鑊氣值，甚至乎係最大嘅失敗咁同大家分享下。第一個咧就係錢嘅問題，頭先講咗啦，我哋嘅錢嘅控制好重要啦，我哋賺到嘅錢都跌晒落啲 stock 度啦。其次最重要嘅就係我哋太容易信人。因為基本上咧，我哋做人咧就好容易會信人嘅，好容易有時會得過且過嘅，隨隨便便嘅。但係我哋基本上，當我哋對錢呢樣嘢嘅時候咧，我哋要所有嘢都非常之 serious 咁樣去處理嘅。如果唔係，好容易俾人走數。咁我哋大大話都俾人走咗6位數字嘅數，都唔止添㗎啦，係摩定㗎啦，即係幾廿萬就差唔多加埋到。第二樣嘢要做嘅咧就係人事管理。咁人事管理大家都知啦，你哋都有翻工㗎，都會見到有啲好多問題所在㗎。咁但係因為第2個問題同埋第3個問題咧都好大個關係。第3個關係咧就係human relationship 嘅關係。咁話人事同 human relationship 好似一樣喎。OK，人事係指內部嘅人事，human relationship 係指我哋同客戶嘅關係。OK，其實呢個咧，當我哋做一個咁 open 嘅生意，全個網絡嘅人都認識我哋嘅時候，我哋係好怕一啲 noise 咧，就係話呢個老闆係正衰人嚟嘅。OK，由於咁樣嘅話，變咗我哋要對啲同事都好好，因為我哋怕 bad mouth 啊嘛。咁但係與此同時就會仲導致到我哋咧過度情感化咗對自己內部嘅同事。咁好啦，對外部嘅客人嘅時候，
我又唔可以用人事管理就內部同事方式去做嘅喎，因為我哋做呢門生意係動之以情嘅。好簡單，點解獨立銷售機係賣唔到嘅？即係我哋做寵物生意，因為愛寵就係一種情感，而你去買一樣嘢，你就係一個情感嘅投射，所以你必須要去做到一個人哋其實做生意有讀過嘅都知啦，最緊要嘅問題就係點解要幫襯你啊嘛，係咪先？咁而我哋其中一個當然啦，你個價錢啊、服務啊、運送啊呢啲唔講噶啦，咁但係我哋最緊要我哋講翻我哋呢門實業咧，就係感情係好重要，我哋對貓嘅熱誠係好重要，咁所以呢兩樣嘢嘅平衡會導致到呢兩樣嘢都會有問題咯。我過度偏頗同事就會得罪客人，過度偏頗客人就會得罪同事，所以呢個平衡點咧就要做到，你突然間翻到公司嘅時候，你就要精明明，翻到鋪頭嘅時候咧就要欣然態度，所以其實呢個彈來彈去咧就係一個好大嘅難度嚟。哇，其實真係一個藝術啊！但係其實咧，作為一個最初咧，其實就係一開始我就話啦，你個 page 係本身就係因為你執咗啲貓要幫我哋揾屋企，咁嗱呢個就係本身嗰個初衷啦，亦都相信你個初衷其實係冇變過嘅。但係其實喺做生意上面咧，你點樣可以確保咧？其實即係你嘅商業成功係唔會掩蓋咗你嘅初衷咧？不如咁講啦，喺成個商業裏邊咧，我哋為咗牟利咧，好多時候咧有啲產品咧都幾埋沒良心嘅。OK，咁當我哋面對埋沒良心嘅事情嘅時候，但係可能我哋又要應付個供應商嘅時候，我哋就必須要做。咁所以我哋咧喺語言技巧裏邊咧，我哋就有需要學習嘅。舉個例，我哋唔可以做到講大話，大話唔可以講，但係我哋可以做到暗示。同埋隱惡揚善，同埋去揾出佢最大嘅優點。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好多人可能會話某個全世界最大嘅品牌，話佢裏邊有味精，話佢裏邊用料差，呢啲可能都係事實。咁但係與此同時，可能佢哋嘅科技研發係非常之進步。與此同時，當我哋有貓 BB 去俾佢用佢個糧嘅時候，係冇咁容易肚屙。咁佢個善就係可以解決到貓嘅問題，佢嘅惡就係佢嘅用料差，咁我哋咪要盡量去表現出佢嗰樣優點，然後我哋就會話俾人聽，你有需要嘅時候就服用，冇需要嘅時候可以轉用。咁當你咁樣嘅情況底下咧，你就可以會得罪到嗰啲有機會令你埋沒良心嘅嘢，但係與此同時亦都幫到有需要嘅貓。喺我個心目中嘅立場就係呢個世界乜嘢嘢都好嘅。舉個例，可能有啲某些國家佢哋出咗名啲品質唔好嘅，啲嘢就運晒過嚟，咁然後啲人就係過嚟俾我哋買。佢最大嘅優點係乜嘢？係夠平咯。咁但係我哋呢啲嘢，我哋就要清清楚楚話俾啲客人聽，呢啲嘢咧未必係最好，不過係最平。咁我哋有啲嘢，譬如我哋貓砂，喂，屙屎嘅嘢嚟嘅啫。唔可以慳嘅位就喺呢度，我哋未必需要去投放最大嘅資源喺呢度。咁我哋用我哋嘅方法去平衡我哋嗰個良心與事業咯。即係我相信好多人啦，即係喺初初做生意嘅時候咧，都係摸住石頭過河，亦都冇乜機會有人同我哋講呢啲肺腑之言啊。所以咧，今日咧大家真係相當之好啊！居然可以揾到你咧，同我哋即係 share 呢啲，因為呢啲係你咁多年以嚟，即係你得出，亦都係從經驗得出嘅一啲之談啦。咁好啦，我又想知道啦，喂，而家即係數位世界嘅一啲 technology 不斷咁變化。開始啲人就成日會可能有一啲，即係好似之前就得 Facebook，又而家變咗有YouTube Short、IG Reel，又有啲咩 TikTok Trend 嗰啲。咁好啦，咁喂，唔同社交媒體有啲新嘅趨勢更新，咁喺 e-commerce 都有一啲新嘅 shopping habits。其實你點樣可以保持大家嘅參與度，同埋可以 keep 住都一路成功咧？Actually 好似上次咁樣 ，Facebook 喺香港有少少公關災難，跟住然後全香港有班人話追住話要轉用 MeWe 咁樣。咁嗰陣時我哋都係領頭人帶動啲人，反而但係我哋都有參與去 MeWe 咁樣啦。其實我本身咧都喺呢方面咧都好敏鋭去，譬如好似啱啱嗰個 IG 咁，佢哋咪出咗隻新嘅 Trace 咁上下嘅嘢啦。咁我哋都會係啦，我哋都第一時間用咗先嘅。
因為嗰啲唔使成本噶嘛，我哋可以係咪都可以用咗先噶嘛？你係咪但係到率先用咗啦已經？一定率先用咗先講啦。咁因為嗰啲唔使成本噶嘛，但係最後好唔好用另一件事。但係我哋第一時間要做，但係嗯呢個係唔夠嘅，因為呢個係當全世界發現你先發現嘅。仲有啲比較需要嘅就係、可能我哋而家已經接觸緊一啲工廠咧，係講緊一啲人工智能嘅產品啊，跟住可能我哋都用啲 Apps 啊去做呢個健康監察啊，成啊咁樣。 ，yes，其實我哋嗰個視野必須要向前去諗，去準備，因為其實咧未來嘅路咧係會有10條，成功嘅路咧可能得1條，但係呢10條你都要知係乜嘢，跟住嗰9條究竟點解會失敗，最後成功嗰條點解會成功，你哋都要繼續去分析。咁當然啦，你問我係咪好成功，我唔係，但係我做緊乜嘢咧？我就係做緊條條路，我都要認識，但係咪條條路都行咧？我哋都係試下試下。講得非常之好，即係就算唔做，但係都要知道嗰啲路係啲乜嘢咯，如果唔係點樣係揀咧？冇錯，所以我哋每一條路我哋都知得好清楚嘅。係係啊，哇！呢個即係其實係你每做一樣嘢，如果真係有10條路，你揀一條路，即係其實你都做咗10條路嘅功課，哇！係冇錯，好 intense 啊！所以我哋就淨係做寵物業啫。係啊，都夠噶啦，其實其實都係夠噶啦。好啦，係咁最後啦，我又想問下啦，嗱，對於一啲打算咧入一啲即係寵物有關嘅行業嘅一啲嗯朋友啦，又或者一啲可能已經做緊嘅，想可能開多飯，又或者想去即係點樣去做多啲嘢，對於佢哋有啲乜嘢嘅一啲建議啊？好簡單嘅啫，最緊要有自己嘅宗旨。宗旨就係乜嘢咧？就係愛貓愛狗。你本身唔愛貓唔愛狗嘅話，你唔好諗住入呢行。入得呢行，你唯一一個目的唔係圖利，就係幫助啲貓狗。當你做好呢件事嘅時候，你唔使憂有冇錢賺，好滿腦子淨係得錢，滿腦子淨係得貓狗，你嘅生意自然會做得好。多謝你啊，太好啦！呢個其實即係我覺得好多人都需要知道，其實做好多生意都係嘅，即係有好多人即係或者好似做人都係，即係你越追錢，就好似越追唔到咯，反而係 focus 喺做啱嘅嘢，就錢就反而會跟住你。所以我覺得 Anthony 今日個 sharing 咧，真係哇，真係我覺得好有啟發性，唔係淨係講做生意啊，而係等大家可以反思下，究竟我哋嘅人生嘅方針啊，又即係我哋做事嘅方針係咪即係要調節下咧？咁所以好啦，咁今日時間咧又差唔多啦，好，再次咧就係感謝你今次上嚟，咁下次咧再揾你傾過啊，thank you，thank 好 you，啊，唔該晒，拜好，拜拜。拜。